好，呢條片就暗牌冷馬嘅第4條片，咁就係介紹3月1號第4場嘅4班1200米嘅11號馬奇異歡聲。咦，咁之前你嗰條片係追擊馬係介紹10號喎，咁因為咧有網友咧就即係提出一啲疑點啊，咁我又再翻 check 隻海船王者咧，發覺原來呢隻馬咧就即係內在有問題嘅，因為原來佢26年1月18號咧氣管有血嘅啊，跑完嗰場之後 check 到氣管有血，咁同埋我睇翻嗰啲記錄，原來隻馬嗰啲嗰啲馬嗰啲教位有啲都係有啲問題，即係變咗一隻有隱患嘅馬，咁就我估計都唔會有賠率，咁所以就唔直播，就嗰條片刪咗就唔介紹㗎啦。咁但係如果隻馬臨場有賠率，即係有翻10零倍，咁如果佢又唔留，即係個氣管冇事咁係咪有機會？亦都係有嘅，不過就個風險同佢嗰個有隱患嗰個傷患咧就唔成一個正比，就所以唔值得推薦俾大家買咯。咁大家可以留意啊，咁有賠率就可以跟下，或者你要買呢個3、4重彩要拖住咯呢啲馬嚇，不過都係冇賠率嘅，咁就食之無味棄之可惜啦嚇。咁就介紹呢隻奇異歡聲，都係有啲奇奇怪怪問題存在，就係唔清楚係咩問題。咁但係我估計到阿貴福特都揾到呢隻馬嘅問題，咁就相信呢一場咧都會係試下搏懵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佢除咗個頭罩，因為呢隻馬咧係愛爾蘭馬，咁愛爾蘭自購馬佢就初嚟香港第一場咧就喺尤達榮馬房咧就田泰安騎119磅就跑呢個3班 A 欄嘅1200米，好快地就跑得個好靚嘅時間，就1分08秒69，即係1分08秒7啦，一個好好時間。咁就即係梗係有期望啦，跑得咁快嘅時間係嘛？咁打後咧就冇表現，所以就轉倉。咁我哋要明白點解係跑唔到嗰個，即係冇一個進步嘅表現，亦都跑唔翻嗰一場嘅時間出嚟咧。咁就係咧，我個人睇法啦。咁我估計阿貴福特都係咁樣諗，因為呢隻馬咧喺英國贏嗰2場馬咧，都係跑好快地嘅。咁但係英國好快地同香港好快地唔同啦。咁同埋咧，佢頭一場贏咧就阿馬坤幫佢騎嘅，就戴咗頭罩，就放翻嚟贏6個馬位咁犀利嘅。咁第二仗咧就揾翻阿馬坤就騎1200米直路咧就後上贏馬嘅。咁嚟到香港咧就尤達榮咧就一出咧就佢就根據翻嗰個喺歐洲贏嗰時嗰個配備咧就加咗頭罩俾佢，就同埋綁埋嚟，綁你即係隻馬中意玩你啊，即係唔係啲或者姜口有少少敏感啦，咁變咗就一開始就已經俾咁多俾2樣配備呢隻馬啦。咁呢隻馬咧一嚟到睇到啦，1060磅咧，我成日講都唔夠噸位就跑短途啊，冇乜着數噶嘛。咁而佢冇噸位都可以喺好快地跑到1分08秒7，就即係話佢接受咗香港嗰個草地嗰個軟硬度，佢係唔太抗拒嘅。咁之後跑得唔好就因為可能阿尤達榮咧俾太多配件佢，搞到隻馬唔高興。點解咁講？因為咧佢跑完第一場之後，第二場就無啦啦要加咗個鼻箍俾佢嚇，同埋 B1、XB1 即係鼻箍係咪？大家睇翻下先XB 嚇交叉鼻箍，咁又一打完頭之後無啦啦又整多個交叉鼻箍，又綁嚟嚇，跟住再出一場又就加咗一樣配件 P1 喎。嗱，大家睇到嚇頭罩 XB P1 XB 就係交叉鼻箍 P1 開篷眼罩防沙眼罩。咁呢隻馬
都未成熟啊，呢北半球馬，咁你跑完一仗又加啲，跑完一仗又加啲，咁跑第三仗就已經1、2、3樣嘢喺個頭度，咁咪就綁你係嘛？跟住咧，佢快個隻馬冇表現啦，跟住喺第4場咧，鍾易禮騎嗰場咧就全條就跑泥地啦，最尾112磅，跑1分10秒98就好差啲時間啦。咁先除咗個頭罩，佢都唔係，原來佢都唔中意跑泥地嘅，咁啊睇到啦，因為你就算即係點講，唔係質素太差嘅，冇理由跑啲時間咁慢嘅泥地1200米係嘛？好啦，咁啊跟住咧就由達榮嘅開始，覺得自己就加得太多嘢，就除咗個防沙眼罩啦，咁又無啦啦又加翻個棉褲啊，E1啊，大家睇到係咪？咁啊即係所以你係馬你都覺得煩啦，喺個頭嗰度加咁多嘢係嘛？隨帶咁樣，跟住就唞暑啊，唞暑就咁今季初出嗰場咧就都係田丹安騎，咁就除個棉褲除棉褲咯，羊毛棉褲啦咁又再戴翻頭罩喎，咁啊又隻馬都可能無所適從啦，就變咗，所以成日都係你見到啲配件都係又帶除，咁都係冇表現。跟住咧馬主就冇乜耐性啦咁啊再跑多一場，今季第2場咧就跑1000啦，咁就跑57秒28，咁啊得頭罩同埋綁你啫。咁隻馬就可能少咗啲嘢就 OK 啦，咁啊跑啲時間都唔係太跑1000米直路金城剛騎好地，咁都跑到57秒28，即係57秒3啦。就4班就恰頗嘅時間啦，1000米直路就唔突出嘅。咁啊，如果你同今場嘅對手手機標勁，梗係爭好遠添啦，係嘛？咁但係因為嗰場係跑好地，咁同埋咧都仍然都有頭罩同埋綁你。咁至於今次咧，季福特咧就已經係好認真去試一隻，因為跑完嗰2仗咧就轉馬房，轉咗季福特。季福特咧轉咗馬房之後，即刻佢因為見到係北半球馬都已經揾阿田丹安試多一次泥閘，睇係咪真係唔中意跑泥地。咁啊試咗副泥閘係唔中意跑嘅，咁所以佢將隻馬報跑呢個快活谷1200。咁啊睇係咪中意跑啲冇咁硬嘅地啊，會中意跑。原來唔係。咁咧佢就報跑咩咧？就報跑翻沙田，咁就係1月11號呢場335場次就好快地田丹安騎中磅125磅，咁就均速完成咗453啦，即係唔快唔慢啦。嗰場我睇翻嗰個段速咧就佢話係算快嘅喎，咁即係叫跟一個快嘅步速咧就跑到1分09秒6。咁咧季福特咧就好再報跑沙田嘅1200 B 加2欄啦。咁就呢次咧就都係田丹安騎，佢就叫田丹安去放睇下隻馬有幾多啦。咁大家所以睇到上一場咧就放翻嚟斷，咁走快啲放翻嚟。咁但係嗰日咧就揀啱咗場，即係揀啱咗場，但係個場地就唔就。原來嗰日就好地，咁大家睇到佢好快地咧就跑快少少，好地就跑慢少少。咁大家睇到個差別就爭0.26啦好快地跑到0.61，好地跑0.987。咁磅位125磅騎師冇變，檔位爭一個檔位即係5、6檔咁大家睇到，即係呢隻馬調翻轉呢歐北半球馬呢隻係中意跑好快地多過好地咁大家睇到個對比啦排位體重差唔多，磅位騎師檔位亦都差唔多，走法大家都係差唔多，都係喺前面走。咁一次就自己放頭咧就
冇遮擋咁樣就變咗放翻嚟嚇，同埋唔係好快地變咗跑慢咗少少。咁今次個季福特仍然都係報翻沙田嘅 B 欄嘅1200米賽事，咁我就要估計佢係咪照繼續放咧？我估計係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今次咧將呢隻馬除咗個頭罩添，就淨係得綁你係咪？睇翻先係我除咗頭帶又無啦啦又俾翻個鼻箍佢添，唔係XB 啊，加翻嗰個咩交叉鼻箍除咗頭罩俾翻個交叉鼻箍，咁再綁翻嚟，咁係唔知係咪上一次試咗放翻嚟，佢隻馬玩你咧就變咗翻到嚟冇咧？即係你見到話季福特都係睇啲配件嗰度佢就盡量去揾到隻馬邊一種配件啱佢又唔立亂加佢，即係不斷咁去揾隻馬點解跑得唔好嘅原因，不斷咁嘗試。咁我今次咧揀佢就係因為佢除咗頭罩同埋一隻馬真正大咗1歲啦，4歲轉咗5歲啦呢個佢已經成熟㗎啦應該。咁喺邊度睇到就係佢重咗10磅就1082磅重咗1092磅。咁我就抄片抄嗰啲嘅神操片咧，抄咗好耐先睇到。咁隻馬咧就脹卜卜嘅出腳齊整嘅，係有狀態好嘅。咁就我感覺隻馬咧就好似唔同咗以前嗰隻奇異歡聲因為我望翻以前嗰啲神操片段咧，就呢隻就醒神好多。即係近期田泰安單跳咗2課，都係跳到末段400就24秒4，係有生氣嘅。咁我就所以覺得隻馬係成熟進步咗。咁呢場就冷馬咧就有機會搏下呢個冷位置。咁就佢想跑贏隻手機標勁咧，正常嘅跑法咧就佢放頭就要手機標勁有意外後追唔切，如果唔係咧都係手機標勁會行喺佢前面過終點。咁所以今場介紹啲暗牌冷馬咧，奇異歡聲都係冷位置，因為佢未有真正嘅賽績顯露過出嚟即係喺近績往績就犀利啦，係嘛？咁佢係咪翻到初嚟香港嗰個狀況咧？咁我就覺得會係好咗，因為點解？我都講佢體重係身形大隻咗咁。我哋睇翻佢初嚟香港第一場嗰時個體重啦，就係1060磅嘅啫嘛。大家睇到放翻到去大家睇，係1060磅，而家係1092磅，即係長咗30幾磅，係用咗1年嘅時間佢嗰次第一次跑係3月23號。25年咁而家係1年嘅時間，26年嘅3月1號，咁仲有1年嘅時間，佢先至長咗30幾磅肉咁肯定唔係脂肪，因為而家4歲轉5歲咁即係睇到隻馬係大隻咗。咁大隻咗會唔會跑翻到嗰一場嘅時間咧？呢個就大家都係搏下，咁但係有賠率就可以搏啦，係咪？因為呢隻馬就應該都冇乜人好似我咁樣去估算佢可以跑得好因為真係冇賽績嘅，大家睇賽績睇唔到。咁同埋大家睇到係近呢兩仗咧轉咗季福馬房跑沙田千嘅，原來我就睇漏咗，都係原來係佢已經係已經係轉咗季福特馬房咧嘅第一仗咧，就已經唔同佢綁你啦，就已經除咗個冇綁你減咗個 TT 跟住跑2仗沙田1200都冇綁你，咁佢就放唔到翻嚟，同埋均速完成都唔係好嘅，咁即係可能就係個玩你，即係佢唔得集中就所以一定要綁你，
所以今次咧佢貴福特咧就同佢綁翻嚟咁，同埋就除咗個頭罩就俾翻個交叉鼻箍佢。咁其實如果我係練馬師嘅，我就交叉鼻箍都唔使啦，就係佢玩你嘅就綁你就得㗎啦。因為你隻馬咧喺英國贏嗰2場咧，第一場贏咧就係戴個頭罩放頭贏嘅，第2場就跑直路後上嘅，咁就係冇配件嘅喎。咁即係隻馬咧係有個性嘅，唔需要咩配件，咁佢會就自己就肯追馬，起碼呢樣嘢睇到先。咁你俾太多配件，隻馬唔高興咪唔跑咯。即係好似我頭先所講，你大家睇到啦嚇，奇異歡聲呢段嚇，一嚟就已經戴頭罩綁你，跟住又咁加個鼻箍，又跟住咧就再加個防沙眼罩 P1 係嘛，跟住除咗頭罩嚇，跟住冇幾耐又再玩嘢，又除咗個防沙眼罩，又戴個面箍嘅 E1 咁啊，即係成日都喺佢個頭擺咁多嘢，隻馬點會高興啊？係嘛？同埋你睇到呢隻馬可以放頭贏同埋後上贏，就即係知隻馬係其實唔難騎嘅不過可能就係有性格，即係啲脾氣比較曳少少嘅馬啦。因為呢啲都算有質嘅，因為初嚟香港第一場1060磅都可以跑到1分08秒7快步速，後追check佢個咩輕磅後追嗰個短速每段400都爆到22秒幾嘅。咁即係其實呢隻馬一隻馬可以放頭贏同埋可以後上贏嘅話，咁就一定係一隻好馬。不過問題就係有脾氣嘅馬咯有脾氣所以就好麻煩嘅，就要點樣教好隻馬，就係呢個練馬師個功夫咯。你淨係睇下好似嗰陣時嗰隻咩巴基之星咁樣發脾氣，唔肯跑就唔肯跑，咁就冇辦法㗎啦，係嘛？你雷神都冇佢符啦，係嘛？咁所以跑馬就要令隻馬好開心，好樂意佢聽你嘅鞍上人嘅策騎指示，佢剪步跑。佢唔開心嘅，你車輪邊潘頓打落去都喐都唔喐啦，係嘛？即係又大家睇到㗎啦，巴基之星就已經係啦，起步唔肯跑，打邊又唔肯跑，同埋嗰隻咩嗰時希斯仲有一隻又係唔肯出閘嗰隻退咗役嗰隻啦咁就係一樣啫嘛。其實馬係有性格㗎，你氹到佢跑嘅話，咁就先發揮到佢嗰個威力嘅。佢唔肯跑啊，即係你一開閘車輪邊佢都唔走㗎嘛仲可能起擒整你馬落嚟添，係嘛？所以跑馬練馬師嘅功夫係要個練馬師肯唔肯用心去揾到隻馬點解唔肯跑嘅原因，去糾正佢，令到佢跑。咁你糾正到，咁佢就自然交出好嘅表現㗎啦。咁希望呢隻奇異歡聲轉咗去貴福特馬房，希望俾個貴福特行運醫生叫做咩？行運醫生醫，都唔記得佢成語係乜嘢。咁就總之執到個好醜就係隻馬開始成熟啦，4歲至5歲，喺佢轉咗佢倉之後成熟，咁就可能會金像有一個比較意外嘅賽績俾大家睇到。希望佢跑得好嘅成績，我估計今場都係放嘅。因為 B 加2欄都即係接近 C 欄啦，咁今次就綁翻你就應該係針對性要隻馬放先綁你，如果唔係嘅話就可以唔需要啦因為一定要隻馬唔好玩你放嗰時個暢順咧，個呼吸節奏好啲㗎嘛。咁希望呢隻奇異歡聲夠冷，亦都跑到好嘅成績，去印證我嘅想法咁都係介紹冷腳啦，因為始終冇乜好嘅實績近嘅實績去計算到佢可以贏到隻手機標勁。咁但係問題就估算係放頭，咁手機標勁喺
後上如果有意外就未必追到佢噶啦，有時跑馬就係咁噶啦。呢個就係主觀願望啦嚇。咁希望隻奇異歡聲有個好表現啦。咁取替我介紹嗰隻追擊馬啦，隻追擊馬凱旋王者即係有隱疾嘅馬就唔推介噶啦嚇。咁就唔好意思喺度同各位網友 say 聲sorry 嚇，係我赤馬赤得唔得周全，因為我就咁有時真係太多馬要睇，望咧就望一啲簡單嘅評語，佢就冇講話佢有流鼻血啊，有氣管有血嗰啲嘢，要睇一段細節或者撳到入馬會嗰個傷患記錄先睇到嘅啊。咁有時做漏少少動作睇漏咗，因為見佢都冇乜嘢，咁就都跑到咁嘅時間，就覺得隻馬應該就會正路交到好成績啦。咁有網友提供嘅話，喂呢隻馬即係冇乜，即係嗰個勁力唔係咁足嘅啫喎，咁樣。咁我又睇下係咪啦，咁樣 check 下再 check 翻佢，原來嗰啲傷患係咁嘅，所以唔好意思，咁就用呢隻奇異歡聲去取替呢隻凱旋王者，希望呢隻奇異歡聲幫到大家贏錢，祝大家好運。